可以，你等陣，我而家要對翻嗰個幾多格？OK， 397。因為分享熒幕嘅話，我會好麻煩，因為我分熒幕嘅話咧，就係嗰個半屏嗰隻半熒幕嗰啲咯，就變咗我好難操控。係啊，我唔記得咗係小米13定14。得先，跟住到呢度咧，不過咧中間係有個嗰個叫咩？尖沙咀我知，尖沙咀舊掉頭路軌有個。哦。呢度我會整個尖沙咀舊掉頭路軌，即係以前修正咗期系統就係用呢個位掉頭。唔會。其實我正常嘅話，我大約1-2點瞓啦。我而家講翻呢個先。呢度我就會用遊戲嘅指令啦，即係嗰啲指令叫填充指令啦，就係咧將個空間填充。遊戲指令我就建議上網揾教程。哦。得啦，搞掂。尖沙咀站入尖沙咀佐敦同尖沙咀現實中好近嘅，即係過幾條街咩莊間道嗰啲度。話時話你有冇睇嗰個《愛回家之3代同堂》？3代同堂，我覺得非常無聊啦。呢個咪OK。你幾多點瞓㗎？3點。好啦，跟住你一邊個月台我就俾你整啦，跟住你一邊月台。講唔到你得。我而家俾你先。我而家揾緊啦。
先，你唔好鋪地板住，因為我而家尖沙咀站佢係好似嗰個地板有少少灰。好。下集劇啊！我同埋嗰個叫灰好。我用嗰個呢個色灰黃，呢個灰色底下灰色嘅。哦。同埋我俾一俾你嗰個亮度方法，睇又係叫做亮度方法。客務中心有嘅，不過我整嘅客務中心係超唔似樣嘅。客務中心加村民啊？都係我覺得唔使。同埋你咪有玩都市線啊？
家4、5個左右啦，總共。跟住啲玻璃咧，我就戴幕門嘅叫咩？嗰係幕門嘅裝飾嗰個玻璃就係。但你有冇嗰個將軍澳站有冇見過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咧啱啱我唔記得聽個小號電話，冇咗，我唔玩㗎，拜拜。好得，我同人哋講嘅就係我係同。得就去廁所。哎呀，會啊！翻嚟啦！你有聽？我而家搜尋下尖沙咀站嘅結構。尖沙咀。停！我而家揾翻，原來佢呢佢頭尾兩端嗰啲顏色係黑色嘅咯。
黑色嗰啲方法，我好難，即係嗰啲好難睇到。唔知，因為佢哋呢塊都翻晒大陸。係啊，大堂係喺上面。因為我只係整少少嘅關係，屯馬線都唔屬於嘅咧，所以咧尖沙咀站我只係會整尖沙咀站內嘅出口，並唔會整尖沙咀同尖東站嗰個行人隧道。係咯係咯。哦，瞓啊咪要。咩？係啊。哦。升降機我會採用嗰個叫可以爬嘅咯，即係可以人手爬。爬到你要感覺向下扶，呢個有啲難操作嘅。捱夜通常有幾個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就係最普通最基本嘅階段，梗係你捱唔到或者你捱唔到夜。第一個階段係午夜12點到凌晨3點，第二個階段係第二個階段係凌晨3點至凌晨4點，呢個時間係最關鍵，就係最關鍵。通常叫捱夜，經常性捱夜嗰啲人，但係捱到凌晨3、4點，即係就咧代表差唔多天光，即係代表你一半成功捱夜。凌晨5點打後之後就係你成功熬夜，因為到朝早啦。係啊。市區4線我係想。市區4線就係包括觀塘線、將軍澳線、荃灣線同港島線。我都唔知點樣整。咩啊？
NTR 嗰個圖標啊！我想講，你過嚟呢度有兩碌柱你未整，呢度有兩碌柱你未打牌嘅，呢邊。上面就係大堂嘅出口就我嚟整，因為咧出口嗰啲係啊。咩啊？轉彎位我會轉彎位我會盡量拉直啲啦，嗰個彎嗰位。咩程式啊？因為咁嗰啲你等陣先，我而家玩嗰啲教程，打字能教程，我而家玩緊啲片嘅你。好啦，咁我呢 set 我而家玩緊。對。咩啊？點樣嘅？你擺 IG 就可以啦。你有 YouTube 幾多個訂閱啊？我1200幾。點做到啊？其實我都拍咗2年嘅，10月到咗10月嘅話就到3年。尖沙咀站結構，揾緊。做咩？升降機有啲站我唔會整。尖沙咀站咁多場，閘機我自己整。ABD 等先 ，ABDC。哇！尖沙咀站燈橋有6個出口，就係 A 出口、B 出口、C、D、E、F、G。有幾好啊，整得。未啊，你等一陣，因為我要整個圍牆先。咩啊？好，幾好整得。
呢個係嗰啲牆嚟嘅。多謝啲閘機你唔好定住，因為啲閘機我有啲修整。係喎，你要瞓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拜拜。